你有冇諗過中文字嘅結構其實好似一個個生動嘅故事？今日我哋就嚟睇下屋字係點樣變出嚟啦。故事係咁嘅，自小弟有一日喺戶外玩，突然落起好大雨，佢冇帶遮，成身都快要淋濕晒啦。雨越落越大，自小弟凍到震。呢個時候佢好需要一個可以遮風擋雨嘅地方啊！突然之間，善良嘅施大哥飛過嚟啦，佢見到自小弟咁慘，決定要幫下佢。施大哥伸出佢長長嘅手臂，就好似中文字上面嗰一橫，喺至小弟頭頂擋住啲雨。跟住佢又將左腳伸得長長彎彎咁，好似一個超大嘅帳篷，將至小弟由左上方完全包住。就係咁，有了呢個遮風擋雨嘅大屋檐，至小弟終於有咗一間溫暖嘅屋啦。大家寫字嗰陣記住啦，寫施字頭或者廣字頭。嗰一長撇一定要夠長，好似雨遮咁包住下面呀。明白咗呢個故事，以後寫屋字就唔會寫錯比例啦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見。